你鍾情 Vanny 有約會，我係盧凱彤。Vanny 有約會，Vanny 有約會，我們一起分享。Vanny 有約會，我會覺得同阿妹傾偈咧好開心嘅。因為咧好有氣質啊，我覺得阿妹咧突然間咧會用唔同嘅角度同埋文字咧形容佢嘅感想啊。哎呀，即係如風一般吹過來嗰個撲面而來。阿妹喺台灣嘅做咗好多，我哋話鋪咗好多唔同嘅種子係你散播咗好多種子，先至決定發行第一張嘅專輯。因為你之前已經做咗好多嘅表演，包括街頭表演。係咁呢一個咧，又係都幾衝破自己心理障礙嘅。係啊，喺條街嗰度不插電地，有冇插電啊？咪就係就插一個 M 仔咯。係啦，我塊面咁大嘅 M 仔。係啦，都好大下。係啦，其實都幾大。係啊，好大啊！就咁唱，而放低咗，即係可能香港旅行團經過，哇，盧凱彤啊，哇，劉樂意啊，我諗有嘅。唔係啊，我話好熟啊呢個，應該佢細寶，唔係唐偉琪，係啦，趁走長腿叔叔嚟聽下先，咁樣類似嗰啲，其實係好得意嘅一個經驗嚟㗎。究竟係嗱，今次可以同大家再回顧翻當未出之前嘅 EP， 又或者掀起呢張大碟之前，盧凱彤喺台灣做過啲乜嘢，係令到慢慢滲透呢個名字同個音樂喺寶島咧？其實係做咗幾個街頭嘅表演，同埋咧就聯同台灣同埋台中、台南嘅一啲大學嘅吉他社，就做咗好多響人哋打冷鐘嘅時候咧，學校食飯或者放學咧，我就會攞住一支吉他、一部 M， 就會企喺個操場報晒45分鐘。係啊，喂，但係邊個諗呢個我哋話所謂嘅打歌方法或者宣傳嘅？呢個係我同台灣嘅一啲同事一齊諗出嚟嘅。咁台灣嘅即係照顧我嘅同事，其實都係小圈嘅經理人。咁佢亦都係香港人嚟嘅。我哋識咗好多年㗎啦。咁我一齊喺度諗究竟用一個咩方法去演出好咧？咁其實台灣有好多人都唔認識 At17 嘅，更加唔使講啦。點會認識盧凱彤咧？直情係當係一個新人，冇錯咁樣。咁做新人就一啲都唔係一個問題，但係報晒45分鐘，然之後一個人一支吉他唱20幾場學校 show， 嗰個係一個大嘅挑戰嚟嘅。20幾場啊，唱咗，繼續翻去都繼續要唱㗎。係咪度定一個 run down 定係話好隨心地唱？初嗰幾場呢，就度定咗 run down 嘅，一嚟呢，就唱愛是懷疑，冇死啦啩，大家都識啊嘛。咁但係呢，去到後尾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其實真係唔使度定 run down 啦。我去到見到嗰啲人嘅面孔，先至同佢哋 interact，同佢哋一齊有聯繫，傾下偈，諗到啲咩先至唱咩，咪仲開心，仲舒服。咁去到後尾呢，係嗰樣演出嘅感覺咧，就變到好似邊彈邊唱說唱會。咁我就會同你彈彈下，我又會唔理之，主要係練國語啦嚇。當然要練國語啦，就一路可能會企喺人群裏邊彈。咁啲人就會哇，覺得很有趣好得意喎。然之後咧彈彈下又覺得有冇錯？好可愛，你好可愛咁。都有嘅，都有啲人覺得可愛嘅。咁就最主要係覺得哇，一定有一個女仔攞住咁重嘅 effect 同埋木吉他周圍唱，同埋唱完每一場咧都要換衫嘅，因為成身都係汗，全部濕晒。即係不脫脂女生嘅，不脫脂係中水脫脂。唔係咁，阿妹之前為咗裝備自己 solo， 我覺得你付出咗好多努力。應該話無論外表或者心態上面，因為你嗰個跑步嘅形象喺我心裏邊都根深蒂固嘅。同埋你應該係嗰隻叫做原來真係減咗。因為你冇肥過啊，因為你咁耐嘢喺移民隔離，你係唔會有肥嘅感覺咧。OK，係 OK。咁所以咧，
當你脫胎換骨地話俾大家聽，哇！我係長跑嘅，我會跑馬拉松嘅，我會即係每日都運動啊，或者係你喺飲食上邊嘅調適都有唔一樣嘅，真係有一個真係不一樣嘅喎。其實好得意啊！呢一樣嘢咧，真係一分耕一分錢一分貨咧，亦都係啊！真係真材實料喎。我嗰陣時又冇好刻意地話，哇！我而家唔係 17，我就要脫胎換骨。我只係覺得我未夠好。我好多方面，我覺得我寫歌啦、彈吉他嘅技術啦、我嘅外表啦，或者我嘅即係對自己未咁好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嘅健康程度，我覺得唔夠好。我就用好多時間心機，每一日都跑10公里。我覺得每日啊，而家好啲啦，而家要唞下啦。當真係換翻嚟嘅就可能即係話，我自己彈唱45分鐘冇咁吃力，係嘛？我覺得呢，我嘅運動俾我最大嘅好處，其實唔係瘦咗，而係我真係可以跟住阿神佢哋走埠，攞住2支吉他2個篋。或者我自己一個人跑去台灣，一日做3場學校 show， 夜晚仲要諗第2日嘅 run down， 我都唔會攰啊！呢樣嘢係令到我體力好咗好多。原來當大家會見到好多藝人呢，即係覺得鐵打㗎鐵人啊！哇，點可能即係仲要靚㗎出嚟，仲要保持好嘅狀態喎？咁我覺得好難嘅，真係要付出，其實係要冇得對自己獨厚㗎，要對自己好啲咯。你要知道，你要準備咯。其實我知道接下落嚟咧喺台灣要 stay 2個月，不停跑學校 show，我會面對一啲我自己預計唔到嘅情況。我一定要首先將自己嘅身體，首先好似廣州人咁啊！而家講嘅廣州人。我要率先將自己嘅身體鍛鍊得好好咯，呢一樣嘢係好先要嘅條件嚟㗎。係啊，原來係㗎。你做乜嘢都好，你身體唔好咧，其實都乜嘢都唔使講，咩都唔使講。練幾多次個 run down，練到幾熟，如果唔夠氣唔夠力，都係冇用徒然啊。係啊，即係等於即係我都要提學友呢個 case 啊。佢講得好好，佢話今次佢做100幾場嘅巡迴演出，佢用咗2年時間，令到自己身體更加好。除咗係生理上，心理上調適得非常好。所以佢係點樣調適呢？心理上心態唔係諗法咯，嗰啲執着放低一啲。係啊，即係喺例如以前唔得，點都要唱到呢個 key 為止嘅。知道話你100幾場，有啲歌與歌之間，你係需要係啦。低半度咯，冇問題。今日有少少影響，話落住雨揼住，唔緊要。佢自己同我講話，個諗法就係冇以前咁執着。以前可能少少，我哋話都會有 flat 嘅時候，有啲時候控制唔到，因為真係唱得太耐嘅時候，佢依然會揼地啊，好嬲啊嗰啲。而家唔會啦。盡快投入翻嗰個演出嘅狀態，呢個我覺得做 artist 係好緊要嘅。我都覺得係，其實呢一樣嘢呢，我喺阿神嘅影子裏邊都係睇到少少嘅。由佢18場嘅 duo， 佢咪沙聲嘅，咁佢有時都會唔開心嘅。我見到佢，但係呢，佢好快就重拾翻自己嘅心情。佢可能有一場你會聽到佢講啊，沙聲。大家未聽過嘛？係咪抵咧？今次聽到佢阿 Q 啫，咁樣係。其實觀眾係無情㗎，但係阿神點會唔擔心自己嘅身體啊？佢唯一喺嗰一刻可以做到嘅，就係重拾自己嘅心情，用佢嗰一刻盡量去係啦，佢嘅身體狀況，用最好嘅狀態去話俾你聽。未必係最好嘅狀態，未必係最好，但係佢心理上可以盡力有一個更好嘅狀態話俾你聽。呢首歌係點？我覺得呢，其實我喺台灣嘅好多演出都係因為受到 Eason 啊或者祖兒嘅影響而變得更好嘅。包括有舉例啊，舉例說明知有咩狀況之下有呢個諗法。例如我會覺得我亦都係好執着嘅，以前意文好覺得我好乞人憎嘅，譬如彈錯一個 chord 咧我就會嬲噶啦，直情見到我黑面噶啦，或者唱錯一粒歌詞我就會鬧自己噶啦。我而家會覺得每一場演出都係獨特，獨一無二嘅，獨一無二。你每一場演出只要你自得其樂，
你又可以同觀眾玩得開心嘅話，咁係喎，你自己唔 enjoy 點樣可以影響到人啊？只要觀眾見到你開心，佢哋自然就會開心噶啦。呢個係一個不變嘅道理嚟噶。所以喺做 live show 嘅時候，我唔會 set 一個框框，唔會 set 一個 run down。我覺得喺呢一刻我想唱咩歌，我就用一個最投入嘅心態去唱俾你聽。呢樣嘢係真係跟佢哋學翻嚟嘅。喺校園裏邊呢，當然會接觸一啲我哋話比你更後輩嘅一大批嘅新生代，即係嗰啲叫90後噶啦噃吓。佢哋有冇曾經同你呢一啲嘅對話，你係好記得嘅，或者佢哋有啲咩表現你令你好難忘嘅？我好記得咧，有一次我哋做完 Simple Life 之後咧，其實 Simple Life 係一個 band show， 但係咧佢喺舞台嘅下邊咧都有好多跳蚤市場嘅。係啊，咁你就可以一路行街，又可以一路睇 show。我做完嗰個演出之後，落到台自己喺度行商店，然之後有兩個男仔咧就行埋嚟，佢話：你是剛剛那個盧凱彤嗎？我話係啦，佢話台灣很歡迎你，佢無端端話台灣歡迎你，我呆咗。但係我嗰一刻覺得好感動啊！我真係覺得佢代表咗台灣啊！佢話你嘅演出方式有咩送你鳳梨酥？冇，佢可能冇袋落袋啦。嗰一刻我覺得我嘅表演方式，可能一個人一支吉他，係有感動到佢，而佢真係僅代表台灣嘅所有人，佢覺得唔係你覺得好友善，好友善，同埋佢覺得你好特別咯。咁嗰種感覺，你有冇同佢講嘢啦？冇，之後又影相啊，傾咗一陣偈。佢話佢自己都係夾 band 嘅，嗰種感覺咧，其實喺香港已經好耐都冇試過啦。上次試過就係 at 17初出道嘅嗰一年，啲人覺得我哋好清新，好特別。我哋又都係兩對孖妹，但係我哋同 Twins 又有啲唔同。我哋自己寫歌，我哋唱嘅音樂類型亦都唔同。咁點解要跑去台灣去出唱片？點解要出國語碟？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原因。我希望可以去一個完全冇安全感嘅地方，重新開始，睇下自己究竟我嘅能力可以去到邊度，或者我究竟身懷嘅嗰一啲寶庫，或者我自己嘅才華究竟喺邊度呢？我越嚟越覺得喺香港太多人認識我啦，太多人寵愛我，就算佢知道佢都未必會講。咁但係去到台灣，你可以接收到一啲完全新嘅觀眾，你可以聽到一啲真嘅意見，嗰樣嘢係好寶貴嘅咯。有冇一啲係預期唔到嘅一啲迴響㗎？即係好或者唔好？唔好嘅就當然都有聽過。雖然你一個人一支吉他好勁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嘅演出好單調呢？即係個半鐘，一個人一支吉他咁樣搞掂晒所有嘢。有啲人會好欣賞，有啲人會覺得你啲音樂都係唔夠豐富。但係我又聽過一啲好好嘅 comment，就係呢一趟去完台灣呢，啲人覺得原來台灣就從來都冇出現過一個會咁樣做 show 嘅女仔，一個人踩晒所有 effect，做晒所有嘅編曲，而佢嘅live 表演嘅編曲呢，就同佢唱片完全唔同嘅。咁呢啲 comment 我又會聽翻咯，所以台灣嘅呢一行呢，係令到我對於自己有一個更加立體嘅投射，同埋更加立體嘅認識咯。花力氣讓我倦掉一兩